經唔係我一直尊敬嘅態度。無論發生咩事，冇我 order 唔可以 take action， 絕對唔可以輕舉妄動。Understand？全部嘅嘢都係為咗自己。你再走我就開槍。你再走我開槍！唔好啊！你唔放手，你實會後悔㗎。我唔貪你翻去，我就真係會後悔。你對 Jessica 做過啲咩？你自己心知肚明。你同葉婷嘅嘢 ，Jessica 已經知道晒。我而家唔想同你討論呢啲嘢，我要走。阿神，放低槍！阿芬！車，一上。點解啲係都唔肯信我，仲要阻住我？我頭先真係唔想開槍打佢，佢逼我咁做㗎。咁多人撲出嚟，你唔開槍實走唔甩㗎。呢次佢哋實唔會原諒我。你放心啦，咁件事搞掂咗嘅時候，佢哋咪會明咯。嗰陣時我應承做卧底，我真係冇諗過搞到咁樣。如果今次都賣唔到驚鳥堆嘅話，個犧牲真係大，一定得㗎！你連自己個細佬都會開槍傷到佢，Papa 一定會信你嘅，放心啦。希望啦，嗰樣嘢我真係估唔到，原來負能量係我驚鳥嘅人嚟。你點知㗎？頭先我入 ATF 拍卡嗰陣，保安系統顯示嗰張卡係負能量，咁即係話俾呢個問嗰個就係佢。其實之前我同奧 Sir 都估到係佢。驚鳥嘅人真係無孔不入。我爸爸密室個電腦度有齊驚鳥嘅人嗰張 list， 如果攞到手就知道 ATF 入邊仲有冇驚鳥嘅人。所以我一定要盡快買到欄。阿芬，白車到啦，去醫院先啦。頭先我見到出邊有架車，我懷疑車上面嗰個人係葉婷，你對 follow 下。得㗎，你去醫院先，我就會跟佢。接通處長啦！大家冇事啊嘛？有冇人受傷啊？損毀情況如何？暫時未知有冇人受傷，初步測過調查組嘅電腦運作正常，但 server 房嘅 file 就開唔到，可能所有資料都會冇晒。唔緊要，我哋系統有 emergency backup，server 房嘅 files 我仲開到，應該冇問題嘅。Steve 咧？弊啦，爆炸之後都冇見過奧 Sir 喎。奧 Sir 話佢server房鎖電腦。ATF。阿 Doctor 啦話奧 Sir 炸傷咗，而家醫療室同佢急救緊。大家唔好自亂陣腳。Don，你去醫療室會合我哋一齊去睇 Steve。其他人留喺大房嗰度，繼續檢查損毀情況。Yes sir。奧 Sir 好似傷得好重，就停啲，留喺度先。點啊，石總？
Stevie 一傷得好重，我要送佢去總部醫院，將嗰啲碎片攞翻出嚟。喺嗰度有一個為 ATF 而設嘅病房，醫療設備好完善，亦都可以保障到佢安全。我跟埋你啊，Sir。你想話俾啲手足聽，而家奧 Sir 要轉院，你哋做好善後工作。我搞掂晒啲嘢之後，會上嚟主持大局。Yes sir。卡神已經照你吩咐匿咗翻個竇度，所有嘢都搞掂晒㗎啦。你叫佢醒定啲，唔好周圍走啊！而家差佬實大鑼大鼓咁掛緊佢。ATF 會點做？我諗卡神比你同我更加清楚咯。你放心啦，Papa。而家佢又炸咗 ATF 啦，連自己細佬都打傷埋，咁我哋點安排佢啊？呢層我有分數。話晒而家都咪話咗，我哋有緊要嘢傾嘅，咩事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喬總，但係有警察上咗嚟，佢哋想揾阿婷㗎。得啦，你話我哋出緊嚟啊？呢個做得好小心嘅。我出去睇下。鎮定啲啊，唔好露出馬腳。知啦。咁阿 Sir 有咩可以幫到你？葉婷小姐 ，ATF 大樓今朝發生爆炸，我哋有幾個問題想問你，麻煩你今日翻協助調查。係爆炸要關我咩事咧？問幾句啫，如果你覺得有需要嘅，可以叫律師到場。咁又唔使嘅，我跟你翻去。OK， 唔該。頭先我睇到阿當見到我好似傷得好重咁，我諗我翻去應該會通知組員。Dr. Lau，麻煩你通知 ATF 嘅成員，話俾佢哋聽，奧 Sir 要喺 ICU 嗰度留醫一段時間，叫佢哋千祈唔好探佢。係，我會照你之前教我咁講噶啦。我翻過去先，你慢慢傾下。另外亦都通知咗其他喺呢度專責嘅醫生，佢哋知我哋做緊嘢，不過佢哋都會繼續巡房，但係唔會騷擾你嘅。阿 Sir，呢度個電腦係咪已經駁晒去總部同 ATF 啊？係，呢度乜都齊，可以做你嘅私人控制中心。不過為咗避免 ATF 嘅人 check 到有信號外泄，我冇接駁到佢哋嘅閉路電視俾你，遲啲由我嗰邊轉駁俾你，等你可以同我同埋 Carson 保持緊密聯繫。Yes sir。另外喺門口轉左有條秘密通道，你可以直接去到停車場，喺嗰度我準備咗一部車，等你可以喺逃生同埋緊急行動嘅時候用。Thank you sir。呢場戲有排做喎，你屋企人嗰邊點啊？我已經通知咗佢哋，應該冇問題。係 Sir，頭先爆炸威力咁犀利，有冇傷到人？我哋安排得好好，爆炸嘅時候4、5、6樓都冇人喺度，所以冇人受傷，你可以放心。冇人有事 OK。我哋做咁大場大龍鳳，希望阿神可以埋到位，接運到經料。你有咩事就用電腦聯絡我同嘉臣，我要翻去穩定軍心。係 Sir，除咗阿神之外，呢個葉婷都係我哋線人嚟。OK。係，標誌。即刻揾人掛佢翻嚟。OK。我哋 check 到原來係負能量嗰張卡同個指模，幫卡神通過保安系統，同埋喺爆炸之前同之後，佢都冇蒲過頭。嗱，隻老鼠就係佢。Sir， 我係 Alan。點啊？咪揾到佢啊？我哋 check 勻晒，負能量唔喺屋企。不過我哋發現佢部電腦嗰啲 data 同埋通訊記錄都好似刻意俾人鏟走晒。仲有佢 passport 同埋身份證都仲喺度。即刻拎佢部電腦俾專家檢查，然後發晒人刮佢翻嚟。Yes sir。Come in Sir， 咩事啊？我哋打咗葉婷翻嚟。點解要帶佢翻嚟？阿發話佢有可疑。OK， 你出去先。 Yes sir。葉婷小姐，你識唔識裝郵證？識卡神啊嘛。咁你哋點識嘅？有一次我入 ATF 度做專訪識嘅，啊，仲有一次意外，好似係佢救我。咁你之後有再聯絡？冇啦。不過撞到都會打招呼嘅，香港地好細啫。咁你哋算係朋友咯？我哋做記者嘅，邊個傾到偈都係朋友嘅。不過佢有冇當我朋友我唔知喎。咁今朝9點至12點你喺邊？
我喺屋企寫緊稿。有冇開幫你做證？喬總啊，因為我趕緊一篇專題，佢打個電話嚟我屋企催我交稿㗎。點解 Alfred 會懷疑佢㗎？佢話好似見到個女人接走咗阿神，佢覺得係葉婷，所以叫我哋 follow。好似啊，即係冇睇清楚啦，係咪真係斷估啊？問咁耐都問唔到嘢，睇你都冇料到㗎啦，唔好嘥時間，放咗佢，全力怪翻副能量翻嚟先至係實際。Yes sir。係啦，你爆炸之前喺邊度？爆炸前我喺5樓嘅大房，啱啱去咗 locker 攞嘢嘅。咁跟住我聽到砰一聲，警鐘就響，我即刻跑出去大房，見冇晒人，就即刻跑落樓啦。咁你幾時見到阿成㗎？我都係落到樓先見到 Carson 嘅，跟住我見到佢哋兩兄弟揸住支槍指住對方。有時之間唔知發生咩事，不過都即刻去阻止。咁跟住咧？跟住 Carson 想走，阿佛就攔住佢，跟住 Carson 就開槍打咗阿佛，我成個人都呆晒。不過我見到有架車駛過嚟接應 Carson 嘅。咁你見到揸車個人啊？架車咁遠，要開得咁快，冇可能見到咩人開車嘅。你知唔知佛而家點啊？你放心，佢哋話佛粒子彈已經拎出嚟，冇傷到筋骨，不過上冇好彩啊！佢傷得好重，而家仲喺總部醫院 ICU 嗰度。我落埋口，咁我再去探阿佛啦。我真係估唔到神變得咁狼，俾人爆過一次之後，成個都變晒。葉婷，咩事啊 ，Madam？係咪你接咗 Carson？ 冇啊，我要講嘅嘢已經同你啲伙計講晒。我知道係你，一定係你。如果唔係你，仲有邊個女人會接應 Carson 啊？呢啲只不過係你推測啫，我冇必要答你。如果你真係咁肯定係我嘅話，你同你啲伙計講，問我做咩啫？定係你都唔想卡神俾人捉到，想走得啦？你唔答我唔緊要，至少話俾我知佢安唔安全，係咪冇事？如果我答到你嘅話，咪即係間接承認我同佢係同黨。都係嗰句啦，其實真係根本唔使再問佢。如果你要知嘅，卡神就會揾你講俾你知。咁你到依家都唔知，即係佢唔想你知咯。嚟咗啊？係啊，你見點啊？冇乜嘢啊嘛？粒子彈攞咗出嚟，冇傷你啲筋骨。醫生話咧唔會影響我隻手嘅活動能力喎。Auntie 咧，佢冇嚟啊？佢知唔知你受傷啊？佢有嚟到同我攞咗去買啲日用品，不過我冇講到我點樣受傷。確實幾難開口嘅。做乜咁嘅樣啊？頭先落口供落到唔開心啊？我頭先喺 ATF 停車場撞到葉婷。佢咁快放咗出嚟？佢有冇同佢講過啲乜嘢啊？我成日問佢 Carson 喺邊 ，Carson 安唔安全？阿葉婷就同我講話，如果 Carson 唔揾我，咁即係佢唔想我知道佢喺邊啊！佢咁講即係話大佬唔想見到你啫。Alfred 啊，我感覺到佢哋兩個真係喺埋一齊啊！離晒譜，揾個女人做接應，咁想點啊？雖然我頭先睇得唔係好清楚，但係我好肯定大佬同呢個葉婷係有路㗎。大佬今次死過翻生，成個人都變晒。佢一翻到嚟就諗住點樣去報仇，搞到成個人失晒理智。佢想殺老 Sir，就走去炸 ATF， 成班手足條命佢都唔理。就連我係佢細佬，佢想走我攔住佢，佢都開槍打我。連你咁為佢，佢都背住你同第二個女人喺埋一齊。我頂佢唔順啊！你講乜嘢啊？係嘛？你話係你大佬開槍打你？真係阿正開槍打你？當時係咩情況啊？點解佢要開槍打你啫？你講俾我聽啦！大佬佢放炸彈炸 ATF， 我想阻止佢，佢發起矛上嚟就向我開槍，係嘛？
你曾經講過大佬一定唔會向我開槍，但係事實佢真係咁樣做，就連我係佢親細佬，佢都開槍打我。大佬而家踩到過世界，就算大佬有咩苦衷，佢都唔應該咁樣做。大佬係 Jessica 為咗佢俾人停咗職，佢而家走去揾第二個女人，你話大佬佢點樣可以咁樣做㗎？對唔住，我個仔真係對你唔住。你點做嘢㗎？咁大意，叫你去隔離街接應佢，你走去前邊大門。咁我見佢咁耐未出嚟，我驚佢有事啊嘛。而家俾人發現咗啊！你話點收科？你咁做好危險，分分鐘會累死埋我哋㗎。咁如果佢俾人拉咗都好大鑊㗎喎，我而家都係搏一搏啫。更何況佢哋根本就認唔到係我，佢哋斷估啫嘛。咁又唔見佢哋斷估係我？咁因為佢細佬知道同 Carson 嘅關係啊。而家 Carson 打傷佢細佬，佢咪要揾我嚟搞咯。如果真係認到我嘅話，點會放我出嚟啊 ？Papa， 你幾時先理 Carson 啫？你真係諗住由佢自生自滅啊 ？Carson 已經走投無路㗎啦，你仲要佢匿幾耐喎？而家 ATF 查到嚟我哋呢邊，有佢喺出邊避下都好啲嘅。你去同佢講，遲啲我安排好就揾佢㗎啦。你要安撫住佢先。我試下氹到佢先啦。小心啲啊，唔好俾人跟到啊！知啦。你真係打算俾莊雅靜入京寮㗎？梗係唔會啦。當初諗住帶下佢，俾個難題俾佢，點估到佢真係做到啊！我份人邊個都唔信，更加唔會信外人。佢千方百計想入京寮，我覺得冇咁簡單。我都覺得條友有啲蠱惑。況且佢搞到 ATF 班友上嚟大治，留佢喺度盞嘢麻煩，我一定唔會俾佢埋身。但係阿婷實唔妥你飯後㗎喎，你點同佢交代嘅？使乜交代？借啲嘢揾條傻仔做爛頭卒，扮到意外咁搞掂佢，咪一了百了咯。咩事 ，Auntie？ 阿靜而家喺邊啊？我唔知喎。你一定知道佢喺邊度，你即刻帶我去見佢。我今日一定要見佢，我要問下佢點解佢而家變成咁樣。Auntie，你唔好咁啦，你逼我都冇用㗎。唔得啊！我今日一定要見佢。我真係唔知佢喺邊啊！博嗰晚我唔知啦，就算我知嘅，我都唔會帶你去㗎。如果你今日唔帶我去見佢，我就話俾 ATF 聽，你曾經幫過佢，係我幫你哋做聯絡嘅。你知你幫過佢乜嘢㗎啦？你自己諗過啦。上車。阿媽，你仲嗌我做阿媽？咁你仲當唔當阿啲係你細佬啊？點解要開槍打你細佬啊？你仲顧唔顧兄弟情啊？我係冇辦法先至咁樣做嘅啫。冇辦法都唔可以咁樣做啊！冇辦法都唔可以開槍啊！嗰個係你細佬啊，係你親細佬啊！你打死咗佢阿媽點算啊？你仲有冇人性㗎？係咪為咗報仇啫？乜嘢都可以唔理啊？仲有，你嗰日叫我幫你攞張紙俾 Jessica， 係咪當時你已經諗住要翻去 ATF 放炸彈啊？我真係幫錯你啊！原來你由頭到尾都喺度利用我，你真係令我好失望啊 ！Auntie 啊，唔到你出聲，呢啲係我哋兩母子嘅事。之前你偷走出嚟，我都仲好樂觀咁喺度諗，你一定有你嘅原因嘅，你可能喺度做緊臥底，但係而家我睇清楚你啦，你成個人都變晒，你而家變到一啲血性都冇，你唔再係我以前個乖仔。
你做咩唔出聲啊？你咪好叻辯駁嘅，你話我個下錯晒你啦！你而家講咩都好，你唔好再揾我同阿婷。咩話？你話咩？我遲啲會離開香港，都唔會再見你。唔會再見？你而家係話俾阿媽聽，你以後唔理我啦？你係咪跟佢走啊？你知唔知道 Jessica 為咗你幾傷心啊？你係咪連佢都唔理啊？你真係太狠心啊！你走啦！你咁狠心咁無情，我冇眼睇你啊！你走啦！你走啊！我以後就當冇殺到你。你要頂住啊！我知係難捱噶，但係我哋遲啲一定會明噶。喬劍鏗到底想點樣？佢仲要拖幾耐啊？你唔好同佢講，我已經走投無路，真係頂唔順噶啦！我講晒噶啦，但係佢要忍耐啊！如果唔係會功虧一簣。我收到最新嘅情報 ，Carson 已經前嚟香港，目的地係東南亞。我已經同東南亞各國嘅情報機關打咗招呼，佢哋會幫我哋手刮 Carson。標晴，你同佢哋 keep 住 contact。Yes sir。我哋而家可以集中力量喺香港揾翻佢。Ben， 有冇料啊？電腦專家睇過佢部電腦，啲資料鏟得好徹底，還原唔到。我哋再 check 翻佢住大廈閉路電視，都冇見佢離開。佢嘅手機、信用卡全流通，銀行戶口全部都冇喐過，佢都冇出過境。問過晒啲屋企人同朋友，都冇見過佢蒲頭。佢冇理由就咁人間蒸發㗎。醒啦！雲，點解會喺度㗎？點解會暈嘅？發生咗咩事啊？你唔係到依家都未知，我一直利用緊你啊！其實我一早就睇中咗你，所以特登去識你。你會暈低，都係因為我喺你碗粥度落咗迷藥。你試下。你食多啲啦。唔係多得你，我哋都入唔到 ATF 度放炸彈。你炸咗 ATF， 咁你捉我嚟做乜嘢啊？你放心啦，你之前咁幫得手，我唔會俾你白白咁死嘅。放開我啊！我驚放開我啊！你想做乜嘢啊？咩嚟㗎？你幫我打咩啊？唔好啊！有機停！呢度以後冇你嘅事，你翻去。我可唔可以見上頭，同佢詳細報告啊？上頭要見你，自然會見。你都係翻去向喬記亨報告啦。
唔得，唔可以由得佢咁，唔可以咁被動，乜都唔做噶。中山，你揾我？點啊？嗰個莊有正，你會點安排？條友仔咁勇，我當然會安排佢係經濟賣命啦。做死事係最啱嘅啦。你唔好亂嚟，佢係可造之才，暫時留佢喺度對我哋有幫助。我想親自見一見佢。佢只不過係隻卒仔，中山咁快就想見佢？係，同我安排一下。知道。各位，我好高興向大家宣布，我哋藥廠已經成功研製出一種新藥，經過臨床研究，證實對最近東亞爆發嘅變種猩紅熱病毒有好顯著嘅療效。為咗避免疫症大規模爆發，我哋藥廠會加緊製造呢種藥苗，免費送到去東亞嘅落後地區，為當地嘅災民解困。除咗贈藥之外，我哋藥廠亦都會透過國際人道組織送贈100萬美金俾當地嘅災民。Jessica， 咁多位，我寶貝女 Jessica， 冇得預備。中山不如同領錢今日分幅相啦。好啊。中山，領千金會唔會係你嘅接班人啊？女大女世界，睇佢興趣啦。不過我女咧好孝順，好幫到我手嘅。呢邊啦，喺望呢邊啦，唔該。你要我嚟，我嚟咗啦。我哋咪傾傾啊！我想知道你有咩安排。唔使咁心急，影埋張相先，入去慢慢傾。入嚟咗。爹哋今日啊真係好開心啊！你會主動嚟揾我嘅？我冇轉彎抹角。你應承我你會解決問題，我先嚟嘅。我想知道你有咩安排。你係話莊有正？我見到 Carson 同阿葉婷一齊，我知佢一定喺你哋嗰度。我想知佢而家點樣。佢而家好好，你唔使擔心佢。你上次都係咁樣講㗎，你叫我點相信你啊？你根本冇口齒啊！上次點同啫？上次因為阿 Derek 失控，我又唔喺現場，我撳佢唔到嘛。今次唔同啦，我點敢再激嬲我寶貝女啫？你估唔驚你繼續唔睬我？你嬲爹哋咁耐啊，爹哋個心好痛，好唔舒服㗎。唔好再同爹哋對抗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我哋兩父女感情不嬲都好好，你由細到大都好聽爹哋話嘅。我唔想見到你而家變成咁啊！係啊，就係因為我太聽你話。乜嘢都係你安排嘅，我讀書、做嘢，到被揀入 ATF， 乜嘢都係依足你嘅安排啊！我從來冇諗過啱定錯㗎。至於你叫我做，我就去做。我知，你一向都好幫到爹哋手嘅，唔係我啲嘢點會咁順利啫？你叫我幫葉婷同喬劍亨洗底 ，OK？ 我幫你做。我驚 Carson 揾咗崔正豪批軍火，我即刻 call 佢走。濕咗啫。喂 ，OK， 得。家姐打電話嚟 ，Aaron 同阿當嗰邊有料到，佢係 support 佢。黃教授嚟 ATF 自首，我哋幾冒險都偷偷地擺個追蹤器喺佢嗰度，以防萬一。張耀想入證人房去殺黃教授，唔捉警報，我即刻喺畫面做手腳，幫佢掩飾。即係邊度響警鐘？喺3樓黃國榮住嗰層。CCTV 唔見有咩問題，會唔會係警鐘唔明？直至安全屋件事，我先感覺自己好錯。當日 Carson 話要出去做嘢嗰陣，我冇諗過原來佢係帶黃教授去安全屋嘅。喂，咁匆忙去邊啊？唔係跟大隊咩？哦，澳 Sir 有啲特別嘢醒我去做啫。做咩啊？當我見到黃教授嘅追蹤器有反應嗰陣，我一路跟住，即刻將安全屋嘅位置 send 俾你。
後來我先知道，原來 Carson 嘅特別任務係保護黃教授。太遲啦，我知得太遲啦。我最後悔嘅係話咗俾你哋知安全屋嘅位置。如果我冇話俾你哋知 ，Carson 就唔會受我槍。佢唔受我槍，我就唔會咁痛苦啊！爹哋，我為咗你做咁多嘢，我一路以嚟都冇話要咩回報，我淨係想同 Carson 喺埋一齊。我想你唔殺佢啊！你應承咗我，你唔會殺佢噶，你呃我，係你落命令去殺 Carson 噶。嗰次嗰件事，爹哋都唔想啊，完全係我意料之外。不過算，件事過咗，唔好再提。而家錯有錯著咪仲好？如果唔係發生之前嗰件事，卡神都唔會埋咗落嚟我呢邊啦。而家你同佢係同路人嚟，你要同卡神一齊，爹哋係唔會反對嘅。以後你哋兩個一齊就可以幫組織做嘢。嗱，總之我答應你，我會好好咁對佢，彌補翻爹哋之前所犯嘅錯，咁好唔好啊？嗱，橫掂 ATF 而家停緊離職，索性唔好做，翻嚟幫爹哋手。以後你可以同卡神出雙入對，我等卡神情緒平復翻啲，我會俾一個好好嘅安排佢。你點睇？同唔同意？我要睇你點做，我先知道點做。好，你知道爹哋好緊張你啊！嗱，卡神而家已經埋咗我哋堆，原諒翻爹哋好冇？係。鐘生啊 ，Professor King 有事揾你啊。我就過嚟。識食啊！爹哋仲有嘢做，你翻去先。總之卡神嘅安排，我一定會做到你滿意為止。爹哋會以行動證明，唔係得把口嘅。放心啦，拜拜。鐘生，條友仔點啊？佢身體狀況唔錯，初步 test 嘅結果令人滿意，好適合幫我哋做臨床實驗。Good。King。呢個計劃我批咗10幾年，今日終於可以實踐。10幾年？好多年前喺台灣研究，因為 Dr. Yip 死咗，成個研究即刻終止。直至到你嚟咗跟進翻，而家先至大有進展。今次一定會成功。上頭要見你，跟我嚟。點解上頭無啦啦要見卡神嘅？佢想見上頭啊嘛，我咪幫我安排咯。咁我都一齊去啊！上頭淨係想見佢一個。點啊？驚嘅可以唔去？由我嚟咗 ATF 嗰日開始，我已經無路可走。我諗唔到有咩理由唔去。行啦。鐘生，雙手正彈出嚟。Uncle 你坐啊，卡神。你哋識得？呢件事我遲啲同你哋講，你哋出翻去先。唔係我，你唔會入得嚟組織。你有膽識、有頭腦、有身手，係一個不可多得嘅人才。留喺 ATF 太過大材小用，喺我呢度大把機會俾你發揮。你意思即係話，即係睇我啦。咁我可以做到啲乜嘢？唔使咁心急。你啱啱炸完 ATF， 又打傷你細佬，情緒麻麻。我好體恤下屬，等你恢復情緒，
我自然會派任務俾你。相信以你嘅本事，你一定完成得到。咁你今次叫我上嚟係想同你傾下偈咁啫。咁 Jessica 知唔知？呢個問題我知道你一定會問，留翻俾你自己同佢講清楚。我頭先見過你爹哋。見過佢啦？佢同你講咗啲乜嘢啊？你老實話俾我聽，你唔好呃我啊！你同景耀有冇關係？係，我係景耀嘅人。原來你就係內鬼啊！所有嘢都係你安排嘅。Carson，你知道晒安全屋所有嘅嘢，係你出賣我啊！唔係啊，佢。你知道我會被處決嘅，點解啊？點解你要害我啊？Carson，唔係全部啲嘢我都知㗎，係意外嚟㗎，因為我同爹哋嘅關係。我一出世就注定係經療嘅人，我冇得揀啊！我冇心傷害你㗎，我只係幫爹哋捉王教授，我冇諗過成件事會發生咁嘅。當我知道你被殺嗰陣，我個心跳咗出嚟啊！我真係好後悔啊！當日去 set up 嘅追蹤器係以防萬一，係唔想再揾唔到黃教授。我冇諗過奧 Sir 會叫你去安全屋啊！如果我知你去，我一定唔會話俾佢哋知安全屋嘅位置。當爹哋叫 Derek 殺去安全屋，我已經阻止唔到啦。奧 Sir， 一切已經冇得翻轉頭。情況點啊？最緊要揾翻阿神先。冇最新消息。佢哋仲喺現場調查緊。現場留低嗰灘血跡，經法證初步化驗，證實係屬於 Carson。當我知道你俾 Derek 捉咗之後，我一路揾爹哋，叫佢放過你，但佢一直避開我個電話。我急起上嚟，乜都唔理啦。我記翻起毒氣嗰個計劃當中有個炮艇哥會幫手，於是我向奧 Sir 煽料，等佢哋去揾你。點知佢 reject 咗我 idea。奧 Sir， 上次 Professor Wong 佢爆咗話經理會運啲嘢過去廣州之後，我跟過走私水路呢條線，我已經揾咗幾個走私點，有個叫做炮。而家踩走私條線有用咩？你以為經理會帶神發達人？啲時間係咁過，我完全冇晒你嘅消息。嗰陣我個心好亂，冇辦法之下，我再 call 爹哋嚟話俾我聽，終於俾我揾到佢。你信我啦！佢仍然唔話俾我聽，佢收埋咗你喺邊。爹哋。我知你想我點，你想我唔理啫嘛。但我話俾你聽，我抄勻晒全香港，我哋一定要揾翻 Carson 翻嚟。重冇咁激氣啊！嗰個你爹哋。當時我好嬲，我好驚，真係好驚你有危險啊！所以決定自己去踩線，但係可惜冇結果。後來有一日，有個匿名電話向 ATF 報料，話有你嘅消息。嗰陣我仲以為有一線希望，我冒住危險再 call 爹哋，叫佢唔可以傷害你。佢應承我唔會殺你嘅，但係原來佢係呃我。我見到你被槍殺，我真係嗌咗出嚟，個心好似俾刀插咁啊！我好傷心，我好嬲爹哋，佢明明答應我唔會殺你嘅，但居然反口。我同佢鬧咗場大交，我冇咗你，又冇咗爹哋，就好似一隻喺大海中冇咗方向嘅船。我好低落，我仲諗過死，但係好彩有 Auntie 你安慰我，我先冇做到啲傻事。會有奇蹟㗎。直到後來見翻你冇事，我真係好開心。因為呢件事，我同爹哋決裂，我唔理佢。Jessica，你打算嬲爹哋嬲幾耐？
可能成世嘅。我再唔會幫佢為經理做嘢，再唔會見佢。我覺得而家咧應該係踏前一步向前看。踏前一步，可能講得冇錯嘅。呢條路我行咗好耐啦，係時候改變咗下。點知你竟然就係呢啲啊！我見葉婷接應你，車你走我就已經知道你一定幫緊佢哋做嘢。我問阿葉婷，佢又唔承認。我問佢哋安唔安全，佢又唔答我。我問佢哋喺邊，佢又唔話俾我知。當時我驚你有事啊！我冇辦法之後，我先會聯絡翻爹哋問佢哋嘅下落。我好驚你會出事啊！你知唔知我最驚係咩？我最驚經了利用完你之後就會對你不利。其實我唔可以再冇咗你嘅。如果我冇 call 爹哋，你今晚就唔會上嚟揾我。我未必見翻你。原來你為我做咗咁多嘢啊！你要信我。I'm sorry， 我冇心傷害你㗎，我唔可以冇咗你㗎。我永遠都要同你喺一齊，冇人係可以再分開我哋嘅。爹哋唔可以，葉婷都唔可以。維護這場景，給到轉實情，容下了平靜，若無人接應，背負這罪疚，總得裝點高興，等你的告密可算清。沉澱如痕跡，心裏淌微微，藏着似無聲，但察覺有事情。我就看着你一心演的好戲，情自己